So 今日我哋嘅集不冷呢個 group 啦，同我哋嘅蔡總師傅嚟到呢度遊山玩水啦，金馬倫山腳呢個金邦線 U。So 遊山玩水周不時都會㗎啦，一班後生仔冇嘢做啱冇。So 今日我哋就會加入少少嘅一個節目，就係烹飪節目喺入邊啦。So 所有食材、所有嘅雞都已經搞掂晒啦。So 根據我哋嘅蔡總大廚呢，佢話需要3至4個小時嚟烹飪啦，要焗熟啲雞啊。So 食材搞掂，垃圾就收晒啦。我哋而家做嘅嘢呢，係釣魚嘅就釣魚，搞水嘅就搞水啊。蔡總師傅都要釣魚㗎，下一集蔡總師傅帶你睇如何釣魚啊！